係啊，一落嚟見到佢就打乞嗤啦又。嗱，今日天氣都好好啊，但係就唔係藍色天空，係白色天空，但係都幾清爽嘅，都唔係話好濕。係啊，我一陣間咧會翻去煲一個叫做涼瓜鹹酸菜排骨黃豆湯。啊，我未試過，所以想試下點樣好飲法，嗬、不過小白咧就應該唔會識去欣賞嘅，因為佢係食貓糧㗎嘛。你睇下佢食得幾開心。哎呀，又見到人啦！佢啊，好中意望住啲人做嘢㗎。嗱，而家唔係多咗啲物流喺度搞嗰啲貨嘅，佢有時咧就會喺呢個位望住嗰啲人喺度搭嗰啲貨、送嗰啲貨、整嗰啲貨。好，落去幫你斟水。